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開飯練習生 CK 啊！承蒙大家嘅愛咧，將我嚟到咧開飯練習生嘅10強階段啦！哇！上瑞軒咧就係喺酒店嘅2樓，就算你肉眼揾唔到咧，你用個鼻一聞都會揾到，因為咧嚟到門口咧已經好大陣明爐烤鴨嘅香味啦！等咗好耐，終於有得食啦！係咪好期待咧？好期待！哇！佢最大個亮點咧係佢入口佢會融化，見到嗰個油脂嗰個分佈，但係佢唔會好油嘅。黑松露醬別身到咧，香到咧，嚟攞一個鴨湯濃縮咗佢，然後再將佢用唔同嘅材料整一個泡飯。但係加咗花椒同埋椒油咧，嗰件事就好有趣啊！羊架醃製咗佢，然後將佢生煎，裏邊嘅汁水 juicy 啲，容易掌控啲。我做你其中一個 VIP 啦，冇問題係就得㗎喎，係特大張咁樣。特大張咁啊！